我咁後生就腎虧啦。原來咧不舉咧，或者舉而不堅，或者堅而不久，又或者早泄咧呢啲咧，可以叫陰位嘅喎。有啲人咧直情會可以去翻，即係譬如40幾歲，佢個狀態都可以翻去30零歲咁。歡迎收睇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大家好啊！我係 Alison 侯家明 ，Hello， 我係 Kman 李嘉敏。喺介紹我哋今集嘅犀利嘉賓之前呢，亦都請大家可以 subscribe 嚟我哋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 準時逢星期4晚上首播見啦。好，交俾你啦 Kman。好啊，即係我哋今日咧好開心，因為咧我哋帶住好多朋友嘅問題咧就係嚟嘅咁樣嘅。好，先介紹我哋嘅嘉賓先，係許意清中醫師。你好啊，多謝醫師，你請我上嚟啊 Kman，多謝你請我上嚟啊。係，其實咧我都好幸運中醫師上嚟我哋嘅節目好耐㗎啦，因為咧好多時候都會聽好多唔同嘅朋友講啦，佢哋會想調理身體啦，個個都想調理身體啦，尤其是係有部分嘅朋友，譬如話想臨生 BB 之前調理好個身體先至去生啦，又甚話係自己呢排好虛啊咁，或者啲狗咳又唔得嘅，咁又會揾中醫師啦咁，但係原來咧。我哋聽聞咧，有好多男士都可以揾中醫師，呢個我自己就比較聽得少啲喎。係啊，同埋咧，男士咧好多時候好介意一個名詞嘅，係咩咧？有時咧即係可能喺我嘅男性朋友裏邊啊，聽下佢有個情況咁樣，會有時好不經意咁話，係咪個腎有啲問題啊？咁腎我冇問題，我冇腎虛，冇腎虧咁樣樣，哇，好介意，咁真係好想問下許醫師，如果從中醫嘅角度，其實乜嘢嘢叫做腎虛或者腎虧咧？其實中醫嘅腎咧，同我哋一般人咧對健康認知，譬如西醫嘅腎係泌尿系統嘅腎咧，其實我哋就多啲嘢嘅。係中醫嘅腎咧，當然都管理埋我哋嘅泌尿系統啦，但係佢亦都主咧好多個噃，譬如你先天嘅發育啦、成長啦，譬如一個人長起嚟女士嘅話，第時身材好唔好啦，男士夠唔夠高啊，女士夠唔夠高啊，好多時其實亦都同個先天腎氣有關嘅。咁另外一層咧就係我哋中醫嘅腎咧，其實亦都係管理埋咧我哋個生育個噃，生殖系統，同埋咧我哋人一世男女都係嘅幸福啦。咁所以好多時嗱，頭先阿 Kman 你就講咗啦，好多男士聽到哇腎虛啊、腎虧啊，好驚噶嘛。咁但係其實女士會唔會腎虛咧？女士會唔會腎虧咧？一定係會嘅喎，只要你係人或者係動物，其實動物都會腎虧嘅喎。咁但係咧，我最有印象咧，就係譬如我哋臨床上咧，有時有啲而家中醫嘅認受性都好高嘅，咁亦都會有啲後生仔啊會嚟睇中醫啦，咁啊真係調理身體，佢哋未必係因為想生 BB 啊或者咩嘅，譬如可能我有個 case 咧，就係佢後生仔嚟嘅，20幾歲嘅啫，咁佢就可能先天咧，嗱呢啲係先天嘅，咁佢就陽虛體質嚟嘅，咁陽虛體質有啲咩特點咧？通常都係比較怕凍㗎，即係譬如而家咁嘅天氣，我哋可能着緊短袖衫，佢就要着長袖衫，甚至乎加件薄外套。咁佢有時就會覺得個人比較容易攰啊，但係佢唔係有障礙嘅喎，係啲性功能。咁我哋有時中醫就會擺完脈，咁我都會實話實説啊，點解你咁怕凍啊？有時啲氣咁虛啊，咁我就可能同你咧先天嘅稟賦啦有啲不足，譬如你先天啦腎氣有少少不足有關嘅。咁個病人個反應就好驚啊，即刻話：醫師，我咁後生就腎虧啦，跟住我就會即係安慰啦。當然就話俾大家虧字係你諗出嚟嘅啫，唔係我冇講過，你亦都唔係。咁但係其實咧不足虛同埋虧其實程度上都好有分別啦。即係好似我哋考試咁樣，係咪100分就最好啦？90分、80分、70分同埋50分。好遠個距離噶嘛，咁所以唔使一下就話自己係虧嘅，係定啲嚟，定啲嚟，唔使驚。咁啊，其實真正會腎虧嘅人咧，臨床上咧，亦都唔係真係咁多嘅，好多時就係不足啊同埋虛之間徘徊嘅啫。哇，聽到真係人生有希望喎。係啊，即係戥各位男士咧覺得哇，即刻有啲定心丸落咗肚嘅感覺。我好中意咧，頭先許醫師講嘅幸福呢一個嘅字眼，因為我哋都會經常健康談性啦。其實講到大家喺性事上面嘅幸福咧，都係我哋每一集都希望可以俾到大家少少 tips 袋落袋，有啲錦囊俾大家嘅。嗱，就住呢個話題，我哋先由男士嘅角
度出發啦，通常嚟到見你嘅病人，佢哋通常會有啲乜嘢嘅問題，或者有啲乜嘢嘅情況先至會嚟揾你呢？其實咧好多時咧，嗱我比較咧中港台三地咧，我發覺無論男女都係喎。我覺得香港人咧對於公開談性呢樣嘢咧係保守啲嘅個態度，咁我比較保留嘅。咁啲男士咧，就算佢係想啦，咁佢都嚟到都會話：醫師啊，我嚟調理下身體嘅啫。咁佢就唔會咧直接同你講嘅，佢哋都比較怕醜嘅。咁但係當然有時我哋都畢竟係把脈啦，咁我哋梗係會知道啊，身體五臟六腑，你知道我哋中醫睇問題就係無論你有冇病啦，或者你身體有啲咩多餘咗嘅嘢，或者唔夠嘅嘢，其實我哋把脈咧都會知道㗎啦。咁好多時我哋就會即係婉轉啲講啦。咁會唔會有時咧，你喺某方面你想啲功能又好啲啊咁樣？咁慢慢咧，佢哋或者同醫師熟咗啦，咁佢哋就會講嘅。咁我發覺咧，香港男士咧其實壓力真係比較大嘅工作，男女都係。咁所以咧，我記得好多年前咧，某個牌子嘅保險套咧，咪做過個調查嘅。佢就話我哋香港人個房事個頻率其實係最低嘅，好低㗎嘛。咁好多時咧，我最敢講嘅咧，就好多時就係兩夫婦一齊嚟睇啦，就係睇關於一啲咧嗱，有兩個鼻，唔係避開個鼻，係準備個鼻，而家叫避孕。咁就話條女士梗係調理下身體啦，咁有時咧亦都會捉埋個先生嚟嘅。咁當然啦，因為生育嘅嘢男女有責噶嘛，咁精子同卵子嘅結合，咁男士嘅身體好啲，個精子靚啲，當然個 BB 嘅先天會好啲啦。咁而家啲人都好識噶啦，咁佢哋就會一齊嚟睇啦。咁有啲咧單獨嚟睇嘅男士咧，咁好多時就真係咧喺嗰個性功能啊，或者個性趣方面啊、性慾方面咧係差啲嘅。咁我就會覺得咧，中醫嗱啲人話不舉啊、性無能啊、陽痿啊，咁呢啲佢哋識嘅。但係我哋睇翻啲古書咧，以前有幾個講法嘅喎。原來咧不舉咧，或者舉而不堅，或者堅而不久，又或者早泄咧呢啲咧，可以叫陰痿嘅喎。根位嘅喎，所以咧唔係淨係即係陽同陰咧，其實我哋講緊同一樣嘢，即係話咧我哋無論係陰虛啦、陽虛啦、肝腎不足、腎陰不足或者腎陽不足，其實呢啲都會導致到咧出現性功能障礙嘅，我哋現代統稱。咁就臨床上統計你知啦，不舉或者舉而不堅或者堅而不久係最常見嘅早泄。咁呢啲其實如果用啱方法咧，用我哋中醫嘅辨證論治咧，其實食藥啦、針灸啦甚至乎有啲人咧就會推拿嘅。咁其實個效果咧都幾好嘅。咁就當然唔可以一概而論，即係冇話有啲人會話醫師一條方或者兩條方，我翻去日日煲會唔會得啊？其實好難㗎呢樣嘢，因為我哋真係要針對每個人咧，好似開方咁去處理嘅。咁就你話你有冇啲男士好差咧？其實我就覺得香港咧相對或者揾我嗰啲咧，唔會話太差嘅。一般佢哋經過治療，但係咧就要有耐性咯。譬如2-3個月，有時甚至乎半年、1年到，咁個效果咧一定係會好好多嘅。所以坊間咧喺藥房買得到嗰啲咩壯陽藥啊，咁就其實未必個個都適合啦。唔係一食鹿尾巴就即刻動搖嘅。你都嗰啲唔係春藥嘛？我成日都話，你估睇戲咩？咩西班牙烏蠅係咪？咩曱甴啦嗰啲啊？我識睇戲嗰啲啊，係啦，咩神油啊嘛嗰啲，咁即係唔係咁樣嘅。嗱，其實咧醫慢性疾病咧就好似做運動咁啦，唔會你話一開始做運動幾日或者幾個禮拜你就幻想自己可以由50幾 kg。變咗30幾 kg，冇可能噶嘛。咁其實我哋一定係循序漸進嘅。咁好多時我哋都會要求個病人啦，用3個月、6個月、9個月、1年咁去評估個療效。咁大部分咧，除咗最難醫嘅係咩咧？先天，譬如佢出廠嘅時候，佢已經有啲畸形啦，又或者已經係啦，已經係天生冇精嘅。咁嗰啲咧，我哋好難幫佢咧，用西醫都難嘅。咁用正常嘅方法令佢懷孕啊咁樣噶啦。即係換句話講，如果係後天嘅情況，都可能有一個機會係可以改善嘅喎，係咪？係啊，就算你未
令到佢有100分，咁你可能至少由50分改善到變60-70分，都都好好過冇改善啦，係係咪？啊，咁甚至乎有啲人咧，直情會可以去翻，即係譬如40幾歲，佢個狀態都可以翻去30零歲，咁其實已經好好噶啦。哇！回春有邊個唔想㗎？係啦，但係唔好問我100歲嗰陣可唔可以變翻40歲？唔係神蹟啊，係啊，我哋唔係行神蹟。冇錯冇錯。嗱，咁不過咧，我哋雖然唔係行神蹟，不過都可以有啲 tips 俾大家嘅。首先，我好中意許醫師所講嘅一個字眼叫做幸福。喺大家喺性事方面嘅幸福，其實原來係可以自己親自謀翻嚟嘅。據聞都有啲嘢食咗咧，都有啲幫助嘅噃。係嘅，冇錯嘅。不過咧喺講之前咧都要提下大家嘅，唔係話咧嗰啲即係我好反對啦。其實我哋都愛護動物噶嘛，你食啲咩海狗丸啊、咩海狗鞭啊嗰啲。咁但係我就覺得最好唔好殺生啦。我哋係食一啲正常啲嘅，除非你真係好特殊嘅體質。你話一般人想維持或者促進維護自己嘅幸福嘅話咧，其實一啲好正常、好普通、好 common 嘅食物都幫到你嘅。有啲咩呢？嗱，有蝦啦、韭菜啦、蠔啦、鰻魚啦。其實好多香港人都中意食鰻魚飯，其實鰻魚係好好㗎。咁另外就我哋中醫成日叫人煲嘅清補涼湯，其中嘅淮山啦、蓮子啦，咁另外合桃啦，其實都好好㗎喎呢啲。咁就有啦，普通如糙米，其實因為佢含嘅維他命 B 族好豐富嘅，咁佢啲微量元素亦都多嘅，亦都係養脾胃嘅。咁好多時喺我哋中醫角度咧，呢啲咁正常嘅食物咧，只要你係一個正常嘅人，健康地進食咧，其實對維護我哋嘅幸福咧，男女如是啊，都係好有幫助㗎。絕對建議大家 bookmark 住我哋呢一集，然之後重翻聽翻我哋啱啱呢1分鐘許醫師所俾嘅一啲食材上面嘅 tips，或者叫老婆唔該，即係準備多啲，或者老公你自己可以準備㗎，係咪？即係暗啞底，你老婆都唔知道嘅情況之下，咦？突然之間3個月之後，哇！有驚喜喎！嗱，其實講下飲食啦，或者調理嘅過程啦，頭先嗰個都係一個漫長嘅過程啦，可能即係睇翻大家嘅體質係點樣樣。咁但係如果真係我一嚟到要壯陽啊，醫師，或者我有啲咩係可以比較顯著啲嘅改善㗎？嗱，如果佢真係腎陽不足咧，我哋真係要同佢壯陽嘅，或者啲命門火衰嗰啲症型咧，導致到譬如性功能低下或者障礙嗰啲。咁其實我哋有嘅，譬如中醫成日都有好多藥材啦。咁一般咧，我諗一般嘅市民可能都好聰明，佢哋知嘅。譬如嗰啲鹿茸啊、鹿尾巴啊，咁仲有我哋啲中藥材啦，有個係植物嘅藥材嚟嘅，係叫做淫羊藿啦，譬如仙茅啦呢啲咧，其實都係有呢個壯陽嘅功效嘅。咁甚至乎玉桂啦、玉松茸啦呢啲其實一樣啦，有嘅巴戟啊嗰啲啦都會嘅。咁但係係咪市民咧可以隨便咁你行入藥材鋪你話買，咁根據香港嘅情況咧，一定會賣俾你嘅。咁但係咪個個都啱咧？咁我就會建議咧，你哋去買之前咧，最好問翻你自己嘅中醫師，同請中醫師幫你咧把個脈啦，確定你係咪適合。咁你再去買嚟煲湯咧，先至效果會好，又唔會食出事咯。咁但係我有一啲咧就係覺得男女老幼啦，無論你個體質係咪陽虛啊，或者係咪陰虛啊，或者係咪好差咧？只要你唔係生病即係話，譬如你唔係腸胃炎啊，你唔係傷風感冒咳嗰陣啊，咁你煲嚟食下咧，就唔會衰得去邊嘅。譬如我哋坊間好常見嘅桑寄生紅棗蓮子蛋茶啦，咁呢啲其實男女飲下，對於補肝腎啊呢啲咧都好有好處嘅喎。簡單如芝麻糊啦、合桃露啦、黑豆茶啦，其實呢啲對維護腎氣啊、壯下陽啊，其實都有少少功效嘅噃。咁亦都好味噶嘛，亦係唔貴噶嘛。咁所以其實大家咧拍拖嗰陣啊，或者兩公婆去出街食飯嗰陣，可以揀下呢啲食物食多啲咯。即係普通夜晚出街食飯，食一餐喺酒樓嘅中式甜品都已經可以幫到手。係啊，真係 very good。整個芝麻糊就原來有機。我中意食合桃露，所以又可以食多啲，又多個原因點解可以推下大家食多少少。嗱，我又想問下喎，其實咧有時都會好多唔明白嘅謬誤啦，或者係即係好多唔同嘅問號，會諗下啊，係咪真係
射精射得多，個人先至會虛㗎咁，有冇呢啲嘅理論嘅咧？嗱，其實咧咩叫做為之多？咁呢個係第一要商榷嘅地方啦。咁第二咧，嗱我哋中醫就話凡事中用嘅，你完全隱隱不發，長期唔用，咁呢個身體就以為呢個功能其實可以廢除㗎啦，冇㗎啦。咁我就話唔好忍喎，又要有正常喎。咁但係你係咪彈彈而發？嗱，你10零20歲當然可以啦。咁但係你隨住自己嘅年紀㗎嘛，係咪？咁就要休養生息嘅。咁即係你咩年紀就做咩次數係最好嘅。咁但係我記得咧，坊間最差啲阿媽嚟睇症啊，成日問㗎。醫師啊，手淫咧係咪會令到我個仔咧第日咧好快虧㗎？唔係一滴精10滴血嘅咩？咁佢咁樣講嘅咩？佢話佢哋係話喎，坊間有咁嘅講法喎。咁我係咪要制止個仔啊？咁樣。跟住其實我哋咧，嗱你睇翻咧醫學上咧，我哋就冇呢個講法嘅。咁只不過係沉迷手淫咧，就係唔得嘅，因為咧，譬如而家可能有啲性教育有啲偏差嘅時候咧，我自己遇到一個 case 就係咧佢由細到大咧就係睇 AV 啦，咁啊當然好好玩噶嘛，有好多玩具有性啦咁樣，咁佢就自己解決嘅，咁到佢真係有伴侶嘅時候咧，佢對住個真嘅伴侶咧，啲表現就真係唔係幾好嘅，即係反為做唔到。係啦，但係佢自己搞掂啊，用玩具嘅時候咧，哇，表現就好犀利嘅喎。咁所以嗱，呢個就唔係關佢手淫令到個人虛嘅事啦。呢個可能就係一啲習慣、一啲心理啊，加上生理嘅刺激，即係唔同啦，咁令到佢出現障礙啦。咁講翻啦，我哋話係咪真係手淫會令到我哋嘅人虛咧？咁如果你係正常嘅，其實係唔怕㗎，反而係會促進到我哋嘅生殖系統健康添。因為有啲人未必咁幸運㗎嘛，真係好即係好快就有伴侶啦，有正常嘅性生活啦，咁佢都要解決㗎。咁佢自己搞掂就好過用啲唔係咁好嘅方法去解決啦。咁但係如果我哋話有啲咧就係縱慾過度啦，或者就係睇網上嗰啲刺激啊太犀利，咁早午晚都咁好似食飯咁唔得噶嘛，即係你係咪一日一餐都好啦，唔係一日3餐係啦，咁嗰啲就真係會差咯。咁所以大家其實唔使咁驚嘅，呢樣其中之一咯。呢個其實我就覺得即係真係中醫咧好幫到手嘅原因啦。咁一嚟就係上醫治未病啦，係嘛？即係原來我哋可以之前做一啲嘢，去可以維持翻咧嗰個健康嘅，呢個第一樣嘢。同埋第二樣嘢，我就覺得中醫咧好生活化，即係變咗我哋日常都可以靠一啲食療啊，一啲養生嘅方法咧，去幫助到我哋嘅身體健康喎。係啊，今集咧真係好開心，可以請到許醫師上嚟，俾咗我哋好多男觀眾嗰啲好好嘅 tips 啦，好多食材嘅錦囊啦，同埋有好多真係袋得落袋，為到你嘅福祉着想。下一集不如益下啲姊妹咯。好啊，繼續邀請許醫師上嚟同我哋講下啲女性喺中醫上面有啲咩可以進補下啦，或者啲謬誤有破解一下嘅。如果你都有問題嘅話，可以 WhatsApp 或者 email 俾我哋都得㗎。下一集再見啦，拜拜。拜拜。健康好人生 YouTube 頻道訂閱有賞，送你 ETNet 珍藏版2024年曆卡同精美筆記簿，立即行動啦！